子珊咧就一直都好想同佢拍喜劇嘅，同埋我一直都覺得佢係好應該拍喜劇嘅。其實我覺得刀疤新嘅角色咧就幾漫畫化嘅，所以你諗到覺得型嘅嘢佢都會做嘅，咁係超乎你想像嘅，亦都係。舉例我哋拍咗場，我着住婚紗孭住去跑咁樣啊，咁大家知道原來真係好 man 下嘅可以。佢同你嬲又好，佢同你癲又好，佢同你惡又好，你咩都好，佢俾得好盡嘅。變咗有啲咁嘅演員喺度咧，俾你咧，你就覺得哇好過癮啊，好過癮啊，好過癮啊！即係一路同佢交流都好開心咯。大家要睇下呢個女仔點解有刀疤有紋身都依然係咁靚嘅，仲要有個咁靚仔嘅演員你喜歡佢嘅，咁呢下先緊要嘛。記住睇啊，唔使劈你㗎。